盡可能咧食得有咁正常，得咁正常。佢係高熱能啦，相當容易煮啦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深海遊頻道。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下咧跑長途嘅時候咧，我哋點樣準備伙食咧？伙食咧就都好相當重要嘅，因為咧你需要有足夠嘅體力啦，同埋咧如果係長途嘅話，你亦都要注意自己嘅營養。如果係食得好嘅話咧，係對士氣係好有幫助嘅。喺選擇食品方面咧，首先考慮嘅就係佢個營養。我會選擇一啲咧係營養價值相當高嘅食品啦。你有一啲嘢，特別係嗰啲罐頭類食品啦，佢裏面可能含大量係水分嚟嘅。咁水咪唔需要，但係即係營養價值嚟講咧，就相對係低噶嘛。跟住落嚟咧，選擇食物咧，我就會考慮佢係咪容易煮啦，甚至乎咧極端嚟講咧，唔使煮都食得嘅。譬如話餅乾啊、早餐嘅穀物啊、紙包 UHT 嘅牛奶啊等等，或者係甚至乎咧呢個cheese 奶酪雞蛋啊等等嚇。第三方面咧就係呢個食物佢係咪能夠長時間咁保存咧？即係佢嘅有效期係幾耐咧？譬如話米啊啲主糧嘅話咧，你一定要有相當足夠嘅數量啦。就算你個船上邊咧係有相當大型嘅冷藏櫃啦，即係零下10幾度嗰種嚇，你都唔好咧全部依賴晒冷凍食品，因為咧萬一個雪櫃或者供電系統出咗事嘅時候咧，呢啲食物咧就會好快變壞啦。第四方面咧，我就覺得我哋盡可能係食得正常同埋食得好嘅。喺船度咧，其實嗰個平時嗰個生活咧都係比較單調啊同沉悶嘅。咁每日嘅 highlight 或者嗰個高潮咧，其實就係你開餐嘅時候。咁變咗咧，如果食得好咧，係對士氣咧有好大嘅鼓勵作用嘅。當然啦，對你身體亦都好啲啦。咁我就喺自己嘅廚房嗰度咧，隨便攞咗一堆食物出嚟啦。咁我哋可以咧去評核一下佢哋嘅長處同短處又係邊度咧？我手上揸住嘅就係米啦。米嘅好處就係話佢係高熱能啦，相當容易煮啦，稍為係嘥水一啲，但係都算合理嘅。同埋唐人咧，中國人咧係慣咗餐餐都食飯噶嘛，即係一餐熱飯咧係咧相當能夠咧振奮士氣噶嘛。佢煮嘅方式咧亦都比較係多元化嘅，你可以煲粥啦，例如係咪？下一樣咧屬於主糧嘅咧就係麵粉啊，麵粉亦都係相當多用途啦。你可以煎呢個薄餅啦，可以做麵包啦，可以做糕點啊等等啦，視乎你嗰個廚藝有幾厲害啦。亦都係相當可以放相當長時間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做麵包嘅話，當然你要記得帶埋酵母粉啊其他嘅嗰啲配料啦。但係咧，麵粉作為食材咧，煮食嘅燃料方面咧，要預得充足一啲。譬如話你譬如整麵包咁樣，你係要焗爐啊嘛。如果焗爐都冇嘅，你就呢個就唔使考慮啦。此外咧，意大利麵啊，同埋呢個各式各樣嘅烏冬啊等等咧，都係幾好嘅選擇嚟嘅，因為咧佢比較係容易煮啦，同埋當尤其是你胃口唔好嘅時候咧，好熱嘅天氣之下咧，好多人都係會想食啲即係帶湯水嘅嘢，就好過你咧食飯嘅。咁另外一樣咧，我想推薦嘅就係早餐食嘅穀類，譬如麥片啊。佢個好處咧就係話
佢唔需要煮嘅，你都可以馬上食得。除咗你話喺日常當係早餐之外咧，其實你都可以作為一個緊急嘅乾糧咧，擺喺你嗰個救生筏入邊嘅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就個人比較喜歡咧粟米，因為好多人其實就相當抗拒食罐頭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咧，罐頭包裝嘅玉米咧係同新鮮嘅咧差別唔算太大咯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哋有焗豆啦。焗豆咧，佢嗰個營養成分都相當高嘅，而且咧必要時你可以凍食唔煮都得嘅。接住落嚟要介紹嘅咧就係罐裝嘅番茄啦。咁其實有相當多種，佢有番茄膏啊，成隻嘅番茄啊，剝咗皮嘅，同埋番茄粒嘅。咁佢主要嘅作用咧就係話，尤其是跟飯一齊煮同肉一齊煮嘅時候咧，係令到你嗰個餐單咧冇咁單調啊，你可以多啲變化同埋佢酸酸地咧，咁都係幾開胃，能夠提高你嘅食慾啦。即係接住落嚟咧，我哋就講下喺肉類方面啦，主要咧係靠咧呢個罐頭嘅火腿啊，同埋咧鹹牛肉。鹹牛肉佢嗰個罐嘅形狀咧係好特別嘅，就算冇晒呢部咧，你都知道佢係鹹牛肉嚟㗎啦。咁唯一咧就係你唔好跌咗條匙啊，同埋咧我會將嗰個失效日期咧寫喺呢個罐上邊。咁另外咧喺海外比較容易買得到嘅咧就係沙甸魚或者 tuna 魚啦，罐裝 tuna 魚。咁佢哋營養價值都係相當好嘅，但係就唔係話十分適合送飯咯。如果我食就會係夾麵包沙甸魚夾麵包或者係 tuna 魚整個 salad 咯。另外一樣咧喺船度係非常好嘅食物咧，就係蜜糖啦。呢個係講最好係你係買純嘅蜂蜜啦，因為咧佢本身係甜啦，你可以好多用途啦，可以沖水飲愛嚟做調味品搽麵包都可以。同埋佢嘅特點就係話咧，佢嘅存放時間，因為佢本身係一個天然嘅防腐劑嚟㗎啦，佢存放嘅時間咧可以係好長嘅，亦都唔需要冷藏。咁最後要介紹嘅咧就係 UHT 嘅牛奶啦。佢哋咧如果唔打開嘅話咧，係可以放幾年嘅。本身亦都係唔需要煮啦，你可以就咁直接飲用佢啦，或者係拌落去你嗰個早餐穀物嗰度。牛奶再加埋早餐穀物咧，一碗嚟講咧，已經係相當於你幾乎係你半日嘅能量嘅需要㗎，已經滿足到㗎啦。通常咧，我自己就會起碼咧有2個月嘅食物咧等喺個船上邊嘅。過咗大約七日或者極其量10日咧，你就咩都食晒，同埋嗰啲嘢冇辦法保存到咁耐㗎啦。就算喺雪櫃裏邊咧，佢都會變黃變壞㗎啦。咁餘落嚟嘅日子，你咪要靠罐頭乾糧即係其他嘅食物咯，非新鮮嘅食物咯。脫水乾糧咧都係一個選擇，但係脫水乾糧咧係比較貴咯。咁同埋就算你係選擇脫水乾糧都好咧，你都真係試食幾包，睇下你自己咧係咪中意食嗰個牌子嘅脫水食品啦。我仲會帶多1個月嘅主糧方面嘅，例如米麵粉個理由就係話咧，如果你嘅船有咩事，即係延誤咗，咁你都有嘢食啊嘛。而呢啲食物係襟等嘅。另外一個考慮就係話咧，你嘅下一站咧可能係啲好偏僻、冇乜嘢賣嘅國家，或者係有但係都好貴。於是咧帶多一個月嘅食
食物咧比較係穩陣啦。我哋今日介紹咧到此為止。如果你對伙食有啲咩問題咧，歡迎你留言俾我。希望今日嘅內容咧係對你有幫助啦。如果你係喜歡我哋嘅短片咧，歡迎你係訂閱同埋咧俾 like 我哋。